畢竟中山都好多冠軍、好多大佬啊嘛，我哋唔敢亂講嘅。我哋唔 cut 咗佢。Hello， 何哥，過嚟嘆咖啡。好，飲啲咩？有咩超趣啊？今日做啲咩超趣？呢兩隻咯，好啊，嚟安排。好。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Hiva 後花園呢個節目。今日咧做我哋嘅後花園嘅第一期，見到隔離呢位靚仔啦，就係呢間店鋪嘅店主啦。大家好，我係港口來福咖啡嘅阿豪，大家可以叫我來福都得嘅。我哋呢個節目咧其實好簡單嘅，冇咩任何局限邏輯去傾啦。因為本人都唔會太專業去講嗰啲咖啡嗰啲問題啦，傾偈為主啦。因為你畢竟中山都好多冠軍、好多大佬啊嘛，我哋唔敢亂講嘅。介紹下先啦，因為我平時自己都好中意飲咖啡嘅，成日嚟佢店鋪啦，咁就都係一個店主同客人嘅一個關係啦。唔同嘅觀點、唔同嘅角度去睇嗰啲可能傾到嗰啲問題。今日想帶一個話題同大家去講嘅，講咖啡嗰樣嘢，傾啲入門啲嘅嘢啦。OK， 嗱，即係我從業嘅角度啦，咖啡佢尤其是單品手沖，佢上邊會有一大串嘅風味描述。我經營咗5年落嚟，客人都唔少嘅。初做培養客人嘅時間，嗰段時間裏邊你會發現風味描述表係一個好虛無嘅嘢，即係佢哋可能會覺得就係酸甜苦。介紹啊，一張標籤。係啦，到後邊咧，即係會發現慢慢有啲新客嚟，佢都會嘗試單品手沖或者係一啲 SOE 類別嘅咁嘅產品啦，都會發現其實好多時候大家對咖啡風味會有一啲比較籠統嘅見解。客人咧佢會認為你明明寫咗水蜜桃，點解我飲唔到嘅？飲唔出嗰個。係啊，或者我見到你有個間主有茉莉花喎，飲唔到嘅咁。其實我哋可以講解下嗰個風味構成究竟係點樣樣嘅咧。大部分人佢可能會比較直觀見到嗰個詞語，佢就會聯想到嗰隻風味。手沖咖啡或者單品咖啡，佢表達出嚟嗰個風味，佢可能唔係嗰個維度嘅。佢講水蜜桃或者係間主，佢可能講嘅係嗰個酸質，並唔一定係香氣。並唔一定係你平時聞到水蜜桃或者係聞到間主嗰種氣味，叫做具象化咗。係啦，冇錯。所以咖啡嗰個風味品鑑上邊會偏向於感覺、感官，而唔係就係話我哋嗰個大腦裏邊對嗰隻味道嘅認知。因為好多時候其實你正常即係唔係特殊處理或者唔係增味豆啦，你正常嘅日曬水洗蜜處理，你去飲到好具象嘅風味呢，其實係可能要需要一段時間去認識嗰隻香氣或者係嗰隻味道，先至會稍微容易飲得出啲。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入門嘅，我一入嚟我見到你嗰包嘢，我好中意喎，又花香又果香咁樣。咁但係我飲落，點解我只係飲到酸或者係甜或者係苦？就甚至乎有啲會澀嘅，澀咧可能涉及到後邊再深啲問題，即係譬如烘焙或者係可能有啲豆佢天生可能會有啲澀嘅。客人去品嚐嗰個咖啡嘅時候，5-6年落嚟咧會有發生咗好多啲奇怪嘅問題，即係話你呃人嘅，水蜜桃又冇，花香又冇，你嗰啲係咪亂寫啊？咁其實唔係嘅，好大部分要有一定嘅你個感官積累，先至會飲得到出嚟嘅。最簡單啦，我而家飲一啖，初去品嚐個單品嘅時候，我就建議大家即係飲一啖嘅時候閉氣，吞咗入去，再呼氣，佢會有一啲上揚少少香氣，即係譬如花香類嘅，又或者係一啲信息素比較強嘅水果風味咧，荔枝啊、水蜜桃啊、檸檬啊嗰啲，佢會有一啲比較張揚嘅香氣，佢就會往上飄嘅。閉氣之後，你再吞咗落去再呼氣咧，就會比較容易感受到啦，係比較容易啊，唔係一定會嘅，因為呢個你都要視乎日常嗰個飲嗰個積累，條脷每接觸一個部位，佢反饋出嚟嘅嗰個酸甜苦係個感覺唔同嘅，或者唔叫咖啡咧，所有你飲嘅食嘅嘢，點解啲人會形容有層次咧？佢其實就係你舌頭接觸到嗰一刻，佢產生嘅係咩香氣或者係咩味道，再滑落去嘅時候，佢又會產生啲咩味道、咩香氣咧？咁佢咪有層次咯？日常飲咁多，你就會有積累，即係清晰咁樣飲到一啲嗰隻豆表達嘅風味。我個人自己去理解嘅係咁樣。你作為一個消費者，你飲咗咁多年咖啡啦，從一開始到話到而家，咁清楚識別到佢有話梅味，你都可以分享下。
其實我覺得飲咖啡嗰件事啊，我作為一個喜好者去飲，即係你話飲咗好多年去飲呢樣嘢，我相信好多人啊都有一個叫做底層嘅邏輯，係覺得佢好苦。可能好多人一開始接觸咖啡就星爸爸啊，係啦，或者係叫做快燒嘅品牌啦，其實佢哋都有參雜做咖啡嗰件事噶嘛。我個人嘅主觀感受啦，佢哋嘅調性風格都會偏向於更加商業化。商業化佢追求穩定咧，佢就肯定係要烘焙度要深啲啦。咁深啲佢出嚟嗰個感覺就一定係可能係苦啊，或者係帶啲煙燻感啊，或者係帶啲香料啊之類啦。朱古力嘅調性會強啲咯。倒翻轉頭，我哋呢啲咁嘅獨立小店啦，市面上大部分嘅可能都會傾向於中淺烘。中淺烘咖啡可以話俾大家知，其實中淺烘咖啡佢本身係含有好多風味嘅，唔同嘅豆、唔同嘅產區、唔同嘅處理法，佢表現出嚟嘅風味係唔同嘅。個感覺會唔一樣。我覺得好大部分人去飲咖啡都係為咗提神。大家可能真係知道 SOE 啊，一個 shot 佢可以做單品。以前可能做拼配嘅時候，就飲嘅時候就會覺得都係莫非一杯普通嘅美式。但係晉升到後續啦，而家呢幾年咖啡成個行業嘅一個發展啦，開始去知道有 SOE。咁 SOE 單品豆之後咧，就慢慢咁跑到出嚟，就大家開始去追風味啦。真係喺呢個追風味嘅環境下邊，仲未算普及。我自己覺得，到你飲得出風味嘅時候，佢確實係會有唔錯嘅表現出嚟嘅，即係各方各面嘅嘢都係口感、風味體驗，佢好明顯係要優於嗰個普通嘅美式啦。其實大家而家認知接觸嘅都可能係偏商業咖啡，品牌嘅嗰個認可度肯定會要比我哋獨立嘅小店要高。一個可能係對品牌嘅信賴啦。冇錯啦，翻到最初我哋去開店經營嘅時候嘅問題，都會好多客人會問到你同阿星爸爸嘅區別。其實冇可比性嘅，商業連鎖同獨立店大家經營嘅方向都唔同，即係可能我哋會更加傾向於一啲愛好者或者一啲資深少少嘅咖啡愛好者。商業連鎖咧，佢哋係一個第三空間嘅經營者，佢個咖啡可能係副贈品嚟嘅，因為佢作為一個媒介存在。我去到我唔一定咖啡嘅，我覺得去研究咖啡嗰件事，首先係先去理解到佢香氣上邊啊，或者嗅覺上邊啊，或者感官，去慢慢去細分翻。你可能每次飲唔同嘅豆，你慢慢飲，你係會感覺到有區別嘅。大部分朋友本身對咖啡就係覺得就係一個味道，會尤其是單品，你點解又酸又澀嘅？可能大部分人都你唔對嗰件事去深入研究，你就會統一咗嗰件事，就係嗰個味道就係嗰件事咯。咁咖啡裏邊酸甜苦係比較常見㗎啦，譬如我哋初初去飲嘅時候都係啦，冇錯，聞到個哇好香喎，但係講唔出咩味。係啊，咁其實唔緊要係平常。咁我哋會建議你飲用起初嗰陣時咧，你多去感受佢嗰個酸同甜嘅變化，同埋感受下佢嗰個滑。正常嚟講，手沖咖啡佢係好滑嘅，都喺度講到啦，本身有啲豆可能佢會澀澀地，又或者佢嗰個太過新鮮，都會出現一啲可能澀口咁嘅現象。正常你養好咗個豆，咩叫養咧？咁我哋會有幾個唔同嘅類別嘅，即譬如我哋有直火嘅烘焙機，有半熱風半直火嘅，有純熱風嘅，咁唔同嘅三隻機出嚟嘅嗰個養豆嘅時間都唔同。直火我哋會稍微建議養耐啲，10到14天排氣排得好啲啦，咁就可以開始飲用啦。到半熱火半直風咧，咁我哋一般1週到啦。咁熱風嘅，而家好多純熱風嘅烘豆機咧，烘完就可以即刻飲。當然啦，佢嗰個風味釋放都未算徹底嘅，都係要2-3日啦最快。即係呢個就係所謂嘅養豆。譬如你攞到一包豆，佢上邊會有標注烘焙日期噶嘛，烘完咁我哋會先放喺度唔用嘅，因為我用半熱風半直火嘅，咁我大概放佢8到9日啦，咁就開始開袋用啦。點解要養呢？我哋通俗啲講啦，炒餸佢會有鑊氣，嗰粒豆佢要釋放一下嗰啲咁嘅二氧化碳、一氧化碳啊嗰啲咁嘅氣體，等佢去沖煮嘅時候就更加容易萃取到一啲風味物質咯。啱啱講到嘅就係你養好咗豆，咁先係叫做真係可以喺品鑑上邊去達到咗品鑑嗰件事咯。你唔養，只不過係嗰啲豆出嚟嘅效果肯定冇你養咗好噶嘛。因為你唔養佢，首先佢裏邊會有好有氣體，啱啱講到嘅，無論係二氧化碳、一氧化碳又好。係啊，佢會澀，佢會影響你個口感，佢會澀，同埋嗰個風味未釋放，你好大概率你係會飲到酸澀咁嘅啫。即係你話香氣，除咗真味豆、水洗日曬物處理嘅豆，好少你烘完佢會直接有香味。你起碼要真係放幾日啦，等佢釋放下。我哋講烘豆會最尾嗰段叫發展期啦，發展期到落豆，其實
落咗豆之後，你粒豆打好晒包裝都好啦，佢都會喺度持續發展緊嘅，即係發展緊佢嘅香氣更加強勁啲。咁你如果你話連豆都未養好，你去品鑑風味嘅時候咧，咁就可能會難啲啦。講到尾就係你想去飲嗰隻豆，你飲到最佳狀態就要肯定養過，係養過先去飲。亦都係我覺得可能你喺入門飲咖啡嗰件事上邊係需要留意嘅嘢咯。係咪整杯加俾佢哋嗰個？咁啊，你整杯你，我哋做杯超水飲下啦嘛。可以，同大家都去講翻啦。今期主要嘅一個意思都係想傳達你點入門咖啡嗰件事啦，係咪啊，浩哥？係冇錯。第一個點就係你首先要認清楚商業同真係去認知咖啡豆嗰件事先，因為本身商業咖啡佢做出嚟嘅嘢，佢本身就偏商業化嘅，攞嘅豆啊嘅質量啊都係唔一樣噶嘛。咁所以你喺研究嗰件事上面，我覺得大部分人首先應該要去知道一件事，就係要去了解佢嘅背景先咯。你了解咗個背景之後，你再慢慢咁樣喺嗰個上面再不斷去發掘你自己想要嘅味道或者係點樣咯。即係啱啱講到一個可能，你從風味上面去認知咗先，酸甜苦，慢慢去飲多咗，你先會發現到有更多嘅層次感嘅聞嘅風味又好啊，即係味覺啊，或者係嗅覺啊。我哋而家就冇呢個係阿 Low 嘅，舊年24年嘅網紅啦。可能阿 Low 佢出品係比較穩定同埋好咯。呢個處理廠係非常之咩？你會聞到一啲花香，非常之好清晰嘅花香。呢隻豆會聞到。係啊，平時飲咖啡前你都可以去要求啦，即係要求做咖啡嘅咖啡師又好或者店主又好啦，俾我聞下先。係一個正常嘅流程嚟嘅，即係你只要係做單品類嘅，都會咁樣聞下。咁即係如果講商業界，佢唔俾你聞嘅。哦，呢個肯定啦。係啊，呢啲就區別嚟㗎嘛。大家去咖啡店，真係獨立嘅咖啡店嘅時候，都好多而家都會俾你聞嘅。係。但係你要飲商業嗰件事嘅時候，就好多人係唔知啊嘛。即係佢冇去入門嗰件事，佢就會覺得點解要聞啊，或者係點解要做嗰件事。其實就你去接觸咗嗰樣嘢，你先知道區別咯。呢個始終係入門咖啡嘅一個手段嚟。點啊，豪哥？嗱，聞啊！呢個都係一個佢識別香氣嘅一個途徑。其實平時飲嘅時候，我自己就會都聞下嘅。咁我哋為咗保障翻出品係去到客人手上係可以飲用嘅，我哋一般會自己先對翻杯係嘛？係啊，嘗試一啲。啲人話你飲嗰杯嘢係嘛？都會有。咁但係其實話俾大家知，呢個係正常操作，因為我哋要對出品有一個輕度質檢啦。斟咗啦，自己聞聞。再飲下，杯嘢唔怕有問題嘅，咁我哋就出杯咯。呢度問一個問題，假設有問題，如果有問題，一定係會重新沖過一杯嘅。老實講句，歸根到底，你個豆嘅品質過到關，呢啲問題產生嘅概率好低。咁樣一個流程都係俾大家簡單了解，就係咖啡師係會提前去先試下個味道 O 唔 OK 嘅，咁佢 OK 咗之後先會真係遞上去俾客人去飲用咯，係。我覺得呢個係有必要嘅操作。係咯。老實講句，你而家點得單品手沖，其實佢唔平嘅，都要幾十蚊杯，係嘛？咁如果我去消費嘅話，我飲多一杯唔得喎，咁樣有啲人可能會差評你，有啲人或者我下次唔嚟啦咁樣。咁如果你咖啡師做好呢一個步驟，我響源頭已經扼殺咗嗰個問題嘅話，咁你長時間落嚟，你嘅客人累積咪會逐漸變多，逐漸變好咯。係啊，其實都係細節決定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去咖啡店啦，你都可以嘗試下，有權去要求嘅，因為你畢竟係消費者。係啊，冇錯。你講翻即係同客人講翻啦，呢個係好合理同埋好有必要嘅操作嚟。咁如果萬一真係做唔好啦，我哋一定會做過一杯，即係嗰杯嘢嗰個價值首先佢相對高啦。咁如果去到你手上唔好嘅話，咁你嗰個消費體驗咪好差啦。咁你作為消費者，你飲得舒服，飲得開心。如果對於我嚟講，我必須要咁做，畢竟都係嗰句，你自己你都未搞得掂，你就攞出嚟俾人飲嘅話，咁太敷衍啦，不行嘅。大家放心啦，飲少少，唔會飲你好多嘅。對於今期嘅內容就係先同大家講下個入門嗰件事先咯，一啲個人見解啦，畢竟都係重複開頭嗰句，我哋中山好多冠軍，好多大，我哋係都老實講句啊，即係謙虛啲啦。其實我哋分享純分享，冇錯，呢個節目都係咁嘅叫做理念啦，即係希望大家就一個交翻嘅心態，開心，講得啱與錯，其實我覺得都唔係我哋想表達嘅，最緊要就
就係我哋想去講呢件事，同大家去分享交流。傾偈為主。係，就歡迎各位都可以彈幕下咯，評論區啊都可以講你自己嘅睇法，對飲咖啡嗰件事上邊嘅一啲自己嘅看法啊，歡迎同我哋可以交流翻。互相交流下。譬如我有講得唔啱嘅嗰個地方，可以指出。教授真係面正，很多愛好者其實好犀利。咁我哋下期都會繼續去延伸更多嘅一啲話題咯，浩哥。好，都希望大家真係喺呢啲內容上邊有少少嘅獲得咯，係嘛？最緊要就陪伴到你去消磨下一啲空閒時間。咁就下期再見，拜拜，各位，拜拜。